大多數外地人嚟石龍食嘢，冇個個嚟小聚園，基本上係等於係冇個個嚟石龍。我哋小聚園開咗30幾年啦，好多老街坊大多數都中意喺度食飯嘅。嚟到我哋呢個店頭可以試下我哋招牌嘅葱油雞，雞嗰啲一般都係8、9日，你淋咗葱油落去就比較香。最多人食嘅又係賣咗30幾年嘅就薑水。糯米酒係自己扒嘅，扒足2年嘅買。而我哋做嘅就雞子薑水係比較香。第三個咧，我哋介紹下我哋嗰個咧五柳魚做啲係比較香，用鯇魚嚟做嘅，同嘅出邊係唔同嘅，就個骨絲就少咗。至啦啲我哋嗰個咕嚕肉，嗰個咕嚕肉咧我哋用脆肉做嘅，用係山楂汁嚟做嘅，所以間咧比較係多人食。用脆肉做，唔係用肥肉做，比較好多人都響應，都 OK 嘅。土豆絲炒土豆絲咧，係一半係炒嘅，一半係炸香嘅，所以咧好多小朋友都係中意點嘅，因為自己創意嘅。脆脆牛肉丸啦，煎白貝啦，茶葉麻蝦啦，一個紙包骨啦，一個乾瑤柱飯啦，都係好多人都過親嚟，大多數都係點呢啲菜嘅。